朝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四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佢走。男女都咁受歡迎，有人就話佢好多情。考狀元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都喜愛吧。緣來緣留下世世你我他，就像兩生花。情人如仇敵，愛上你太激，芳心必須要覓。情長從無敵，卻要轉角色，力敵美豔女色。港式女仔拍好係無數，去到邊呢左擁右抱，但係覺得對象冇一個了解佢，所以佢仍然覺得咁空虛。直接到去認識秋香，但係秋香又覺得佢好娘，為咗秋香佢乜都制，混入華府做咗人哋奴隸。唉，今日中咗美人計，但係佢最想做人世。呢個美人真係冇心肝，不停喺度咁玩華安。到呢度係時候閃，夠鐘睇秋香露點。你哋口中所謂惠帝嘅後人，永遠都唔會出現。你哋要企喺靈王嗰邊，定係企朕呢一邊？你自己諗清楚。皇上，你以為守住青雲峽就可以攔截到我哋？唐伯虎佢足智多謀，佢預咗你會咁做噶啦，所以佢用另外一隻船去引你哋上吊。佢自己嗰隻咧就兜個大圈先至翻嚟，所以咪遲咗少少啦。唐伯虎道。唐伯虎，你翻咗嚟啊？王爺，呢位係？呢位就係王爺日思夜想，費盡無信心力要尋找嘅惠帝後人朱百春。果然一表人才，氣宇軒昂，一副帝王之相啊！皇上路途辛苦啦。草民唐伯虎參見皇上。唐伯虎，枉朕咁賞識你，當日你犯上欺君之罪，朕都赦免你死罪。如今你竟然幫靈王做啲咁大逆不道嘅事，你點對得住朕啊？草民罪該萬死，因為草民逼不得已先至咁做。使同佢講咁多噶啦，佢就你唔係皇上啊！起身啦，各位，由呢一刻開始，我哋幾位藩王就聯合起嚟，恢復大明正統，奉呢一位惠帝嘅血脈為當今天子。你幾個亂臣賊子，隨便揾小童翻嚟就要叫朕加出皇位？皇上，皇裔身份豈可兒戲？係有佢哋嘅族人同埋惠帝嘅玉璽為證。各位，呢個就係惠帝嘅玉璽。真係玉璽啊！幾位，你睇清楚。惠帝呢個玉璽係真嘅喎，請皇上鑑別。既然而家證實咗呢位就係惠帝嘅後人，咁我哋好應該擁立佢為當今天子。靈王你，皇上啊，唔可以再叫你做皇上噶啦，因為國無二君。你朱厚照王侄，請你將個江山交翻出嚟，俾呢位真正嘅天子。朱咩啊？朱百春係王爺，佢仲有個暹羅名叫齋米。俾呢位朱百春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就立即對你開戰。靈王，你何必趕盡殺絕咧？你睇呢個王無小童，要佢做皇帝，天下點會歸心啊？你知道幾多啊？而家根本上就人心思變，個個對你不滿啊！你平時點樣對我哋幾位藩王，大家都心中有數啊！唔好講咁多啦，一係你將個江山交翻出嚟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就開戰。王爺，其實皇上都係擔心，一旦交出皇位之後，呢位朱百春小朋友唔知可唔可以勝任皇上呢個重任啫。唐伯虎，唔好多事。朱厚照為咗天下蒼生，我勸你唔好再亂斬權位啦。人哋，我已經幫你準備咗一份盟約，你簽咗之後，喺東北有一個城池，就作為你嘅封地。你要朕去東北呢啲苦寒之地？冇錯，我咁做係因為全國嘅國民都唔想再見到你啊！當然越遠越好啦。朱厚照，嚟簽定唔簽？皇上，出埋幾句說話，想同王爺講嘅。
皇上，其實大家都係同一宗親，大家都係自己人，又何須搞成咁呢？草民以一個老百姓嘅身份嚟睇呢件事，其實邊個做皇帝都一樣嘅啫。既然係咁，做開嗰個咪繼續做埋落去，仲有個拿手唔成勢。王爺，你話係唔係？王爺，你話係唔係啊？咁都係嘅。王爺而家突然之間諗通晒，既然大家都係姓朱嘅，又何必爭嚟爭去、打嚟打去呢？換皇帝並唔係一件好事。王爺突然之間想起，都係皇上你自己做翻。王爺，好。咁換嚟換去受苦嘅都係啲百姓啫。咁惠帝後人點啊？其實佢仲咁細個，佢邊有心機做皇帝？佢淨係識掛住玩啫。其實佢同所有族人已經習慣咗喺暹羅生活，今日就冇打算翻嚟中原嘅。就係咪？係咪呢咁嘅事啊？係。咁既然係咁啊，無謂勉強佢啦嚇。今日嘅事啊，當冇發生過嚇，冇發生過。咁又唔得喎！皇上、寧王，草民認為為咗以後大家唔會再有紛爭，必須立下盟約。而盟約嘅內容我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其實好簡單啫。皇上同寧王要和平共處，同幾位藩王今日嘅所作所為永不追究。寧王所管治嘅範圍同封地同以前一樣。皇上，你冇異議啊？嗬？冇。為咗令皇上安心，王爺，你必須交出兵權。咁如果皇上對今日嘅事唔追究啦，咁交出兵權我都冇所謂。王爺一向愛好文藝，由今日開始，全國嘅所有編纂工作就由王爺負責。皇上，你又同唔同意呢？同意。而家惠帝後人已經表明無意返回中土，更加對皇位冇興趣，所以草民懇請皇上同寧王喺盟約中列明，從今以後唔可以再派人揾佢哋，等佢哋可以響暹羅安居樂業。好，佢哋喺嗰邊住得咁舒服，朕又點會打擾佢哋啊？不過既然人哋讓翻個皇位出嚟，多多少少都叫補償翻啲啊。不如以後每年我哋就送啲金銀財寶過去，等我哋可以生活安定。咁每年就送3000兩黃金過去啦。仲有皇上，天地盟因為惠帝嘅事同朝廷作對，希望皇上對佢哋額外開恩，既往不咎。其實朕一直都想同佢哋和解，朕願意將佢哋招安，喺各省各縣安排工作俾佢哋。皇上寬宏大量，實在百姓之福。草民謹代表天地盟多謝皇上。好啦，最後一件事就係今日宗室內訌嘅事，實在貽笑天下，簡直係歷史嘅醜聞。從今日開始，大家唔可以再提呢件事，否則人頭落地。好，大家以盟約作實，寧王朕先簽，以示誠意。百春佢瞓咗啦，玩到成日啦，仲唔瞓？係咧，聽日嘅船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噶啦。你又係嘅，人哋啱啱先到埗，咁急咪要人走啦。皇上又請佢去皇宮嗰度玩，你又話唔好，梗係唔好啦，為免夜長夢多，梗係早走早着啦。總之佢哋走咗嘅話，件事就解決咗，到時就平咗一個大風波，而我就可以大覺瞓。你可唔可以喺呢個大覺瞓之前話俾佢聽，究竟喺寧王嘅耳邊講過啲乜嘢？國家機密，我點諗都唔明。寧王已經坐咗半張龍椅，你係咁依喺佢耳邊講兩句，佢轉晒口風，怎可能啊？總之我唔講得俾你聽啦。呢個機密泄露出去嘅話，好多人會死，會天下大亂㗎。咁即係大家成日兄弟啫。嗱，唐伯虎，如果你唔話俾我聽嘅話咧，我就搶咗你嘅秋香。呢個誇啲嘅，你講嘢啫，伯虎哥嘅成日你哋，我最多唔講啫，話俾你聽，求下你啦，咪。唉，好啦，我淨係講俾你聽啦。其實我只不過講咗9個字俾阿寧王聽，嗰9個字就係嗰個惠帝後人係女仔。百春
係女仔。冇錯，自從我去到波提里開始，我一直喺度擔心，到底點樣拆解呢個局面呢？嗱，如果揾唔到惠帝後人，而皇上必定向寧王大興問罪之師，到時連我哋都要陪葬。但係皇天不負有心人，終於俾我揾到牛百春，即係諗都諗唔到，我哋咁快就喺天上面嗰度跌翻落嚟啦。百春真係好好動，因為佢將來係一個好皇帝啦。好皇帝，相信有啲嘢你仲未搞清楚。咩事？阿春佢係女仔嚟嘅，就算跟你翻中土都做唔到皇帝㗎。我當時真係唔知道應該點算。皇上同寧王已經去到一個係你死我亡嘅階段，佢哋打唔打仗就睇我帶唔帶到惠帝嘅後人翻去。終於揾到啦，但係點知原來一個女仔喺個封建制度之下，一個女仔唔算係一個嗣裔，係冇繼承權嘅，亦即係話惠帝其實一早已經絕咗後。我以為大家要同寧王攬住一齊死啦，但突然之間我諗到啲嘢。我有一個兩全其美嘅方法，只要你俾百春跟我翻中土，一方面可以平息中土嘅紛爭，而另外一方面你可以繼續過住與世無爭嘅生活。我向你保證，大明以後唔會再派人騷擾你哋唔使過住啲擔驚受怕嘅日子。朱百春係惠帝嘅後人，我專登放呢個消息翻去，等寧王以為自己勝券在握，而擺下鴻門宴逼宮。我將個局勢而推到雙方都以為自己理虧，而雙方都以為對方係佔上風，而自己就係死過翻生。你先帶百春翻嚟，俾皇上知道佢係惠帝嘅後人。但係皇上亦深深知道，佢先祖當年謀朝篡位，理虧在先，再加上咁多個藩王亦咄咄逼人，冇法子唔交出個江山。但係如果皇上交出個江山嘅話，百春要做皇帝，一驗明正身係女子嘅話，咁呢個大騙局就會被揭穿，皇上一定會反面，唔打仗都幾難。所以我就喺寧王向皇上處處相逼要簽約之時，喺佢耳邊講下呢個天大嘅秘密。呢個係最好嘅時機。我記得好清楚，當時寧王個樣係面如死灰，因為佢知道皇上一簽嘅話，百春就即刻登位。但係驗明正身之後，佢點向咁多位藩王交代呢？佢自己必死無疑。皇上發夢都估唔到，就向呢個時候，寧王突然之間係放棄一切，而雙手將個江山係交翻俾佢。對於皇上而言，佢失而復得，死過翻生。所以你話啦，佢仲乜嘢都應承晒咩？我真係不能忘記你。未算，我仲把握咁好嘅時機而爭取最大嘅利益咩？我要寧王交出兵權，等佢以後唔可以再狼子野心。我要皇上而放過天地盟，對佢保證以後唔再騷擾惠帝嘅後人。但係最絕嘅就我要大家以後都唔可以再講呢件事。邊個講嘅，邊個人頭落地。你話絕唔絕？今次好在得到你哋嘅信任，帶百春嚟到中土，總算平息咗一場戰爭，亦都救咗千千萬萬嘅老百姓。咁多年嚟，我哋姓朱嘅被逼隱姓埋名，避世僭裸。從今日開始，總算唔使偷偷摸摸，而亦可以改翻原本嘅姓氏添。係，我哋大家可以回復翻姓朱，總算對得住列祖列宗。咁我牛百春以後咪可以叫翻朱百春咯。總之多謝晒你。你唔好咁客氣啦。其實我真係好羨慕你哋嘅。暹羅呢個地方景色宜人，民風淳樸，與世無爭，實在令人嚮往。將來有機會嘅話，唐解元可以再嚟探我哋，到時我一定盡地主之誼。有機會嘅話，一定會。百春，出谷啊！百春，你哋幾論盡？石榴啊，點啊？今日有冇消息啊？仲未有啊！唐解元佢哋去咗咁多日都冇消息，死啦！唔知會唔會有啲咩意外添㗎？石榴，石榴，秋香咧？秋香喺房啊！唐解元，郡主一直都好掛住你啊！不如你跟我返王府見咗佢先啦。得啦，唔使啦，勞煩你幫我同佢講聲，幫我報個平安就得噶啦。我啲緊要事啊！唐解元，唐解元，
郡主啊，點解你會嚟咗嘅？阿爹翻咗寧王府，話伯父翻咗嚟喎，我咪嚟睇下咯。佢唔可以先嚟王府見你，因為佢有啲緊要事做咋。佢嘅緊要事咪就係嚟見秋香咯。你頭先聽唔到咩？佢第一句就話秋香咧。郡主啊，阿爹話我同伯父嘅婚事可能有變，我本係諗住親自問清楚，睇嚟而家唔使問啦。即係所有嘢都解決晒？總算雨過天晴，就連天地盟都俾朝廷招安。真嘅？咁阿爹咪冇事咯？佢已經冇事啦。如果佢中意嘅話，去做翻一官半職都得㗎。咁啊太好啦！伯父啊，多謝你啊！話時話，我今次嘅犧牲實在太大啦。點解啊？寧王逼宮唔成，我做唔成駙馬爺。你話啦，我為咗你啊，我犧牲幾大啊？咁對唔住咯。對唔住就得㗎啦，唔得要罰，我罰你賠翻個人俾我啦。咁我喺邊處啊？求其揾個人俾你啫。哦，我心目中呢個人，咪就係你咯。好啦，講真啦，上次喺湖邊，係你同我講，話想做我伯父身邊嘅小女人㗎嘛。唔係住，郡主佢對你仲係一往情深，而且我哋係好朋友。上次佢為咗我啊，仲受傷添啊。冇錯，郡主有恩於我哋，如果唔係因為佢，寧王係唔會放過我。不過感情同感激係兩件事嚟㗎嘛。我明，不過得啦，你唔使再講啦。總之我揾機會同佢解釋清楚啦。啊，冇咗啲官兵去説監事咧嚇，飲啖茶都香啲嘅真係。係啦，記得冇事啦，睇怕應該咧都去買翻燒豬還下神啦。哎呀，話是話，我都想出去咧買過晒啲胭脂碎粉啊。娘親，我要去買個風箏，我想出去釣魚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啲官兵咧啱啱走啫，一個二個就已經想抌低我啦嚇。係，既然軟禁咗咁耐，而家都冇事啦，出去輕鬆下都好應該啫。我冇話唔應該喎，我話你哋抌低我唔應該啫喎。今日咁高興，一齊出去飲茶。哇！因咩事大家咁高興啊？哎呦，仲唔高興？一天都光晒，天下太平晒，仲唔開心晒？你冇嘢啊嘛？我冇，不過之前糊裡糊塗入咗天地盟，幾乎害咗大家，我心一個意唔去。咁多位對唔住。算啦，件事都過咗去啦，放咗朝廷就嚟將天地盟招安，就唔再當係亂黨㗎啦。點講都好啦，總之今次我同恩公都決定退出天地盟啦。亂唔亂黨話啦，咪再整個四當家俾我嘆啊！老老實實以後嗰啲嘢唔關我事㗎啦，已經嚇。啊，老爺你講得啱啊！正所謂凡事莫理，中爹莫奇啊！總台主，我哋山西分舵所有兄弟都贊成招安。我哋四川分舵啲兄弟都贊成㗎。豈有此理！我哋做嘢點解半途而廢㗎？件事唔可以就咁完，先做嘅時候要報，有行都要殺。總台主，寧王同朝廷議和，惠帝嘅後人又唔想再追究，單憑我哋天地盟根本做唔到啲乜嘢。我哋一直被視為亂黨，既然朝廷唔追究，我哋算執翻身彩啦。總台主，一於招安啦！要招安嘅，荷蘭天地盟冇啲貪生怕死嘅兄弟。你哋點？跟唔跟我去報仇？一個二個都冇用，我唔使靠你哋，就算剩翻我一個，我一樣可以殺九皇帝，幫你先到報血海深仇。王爺，唐伯虎道。你翻出去先。係王爺。參見王爺。唐伯虎，你真係好大膽！上次件事啊，你未經我同意，竟然自把自為安排晒所有嘅嘢。王爺息怒，在下迫不得已。你唔使講啊！本王知道你咁做係
係用心良苦嘅。王爺，你呢件事，本王反覆思考咗幾日。冇錯，當時你唔講出嚟咧，的而且確可以呃到皇上同幾位藩王。不過紙係包唔住火嘅，佢哋遲早都會知道。佢哋知道之後，即係會夾埋嚟攻擊我。到時本王就必定會一敗塗地。在下的確係咁諗嘅。雖然本王冇咗兵權，但係咁可以釋皇上嘅疑慮，而我又可以繼續榮華富貴、頤養天年，其實都唔錯啊！王爺你明白就最好啦。原本絕對係一個困局嚟嘅，但係你就可以處理得咁圓滿。唐伯虎，你真係唔簡單啊！王爺過獎啊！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王爺，睇嚟你似乎有所領悟喎。唉，其實經過今次件事之後，本王真係覺得功名利祿只係過眼雲煙啫，倒不如俾心機品嚐一壺靚茶，寫一首好詩，錫多啲廷玉咁啊，仲好。王爺講得好啱，活在當下先至係最重要㗎。王爺，實不相瞞，其實我對郡主佢，你中意嘅人唔係廷玉啊嘛。對唔住啊，王爺，伯虎有負你嘅厚愛，凡事都唔可以勉強嘅，感情亦都一樣。其實廷玉佢明白㗎啦，佢尋日先離開咗杭州，去京師探佢姑丈姑母，佢寫低一封信叫我交俾你嘅。伯虎，當你睇到呢封信嘅時候，我已經離開咗杭州。本來我真係好想親自向你道別，但係又驚唔捨得你，實俾你笑啫。冇咗我呢個麻煩郡主成日纏住你，你終於都可以鬆一口氣啦。仲記得當日我刁蠻任性，對你諸多留難，而家用書信同你講對唔住，點都係容易啲嘅。我真係好感激你。係你令到我知道自己做錯，識得分是非黑白。係你教識我讀書寫字，令我逐漸中意詩詞歌賦。講一個秘密你聽啊！我已經靜靜雞偷走咗你把羽扇啦，你應該仲未發現嗬？呢把扇我唔打算還噶啦。當我讀書練字嘅時候，把扇愛嚟提醒我，就好似你喺我身邊督促緊我一樣。唔使替我擔心，今日嘅廷玉已經唔係以前嘅刁蠻郡主。鍥而繡絲，柳毛不折；鍥而不捨，金石可鏽。我會永遠記住，用兩句說話祝福你同秋香啊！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嬋娟。伯虎，點啊，伯虎？郡主封信裏邊寫咩？郡主祝福我同秋香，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嬋娟。真嘅？佢親手寫嘅信，而且一個錯字都冇，佢真係進步咗好多。秋香啊，如果我想將佢畫入九尾圖之內，你會唔會介意？當然唔介意啦，郡主佢咁靚，而且又咁善良。太好啦！郡主最後都成人之味，咁你兩個終於可以喺埋一齊啦！真係？真係？肯定？肯定？確實？確實？冇咁易。跟我嚟啦！老爺夫人，你哋搞乜鬼啊？嗱，當日唐伯虎喺咁多位丫鬟裏面都可以點得中你嘅，就證明佢對你嘅愛有幾深。如果今次你喺一眾書生裏邊點翻中唐伯虎嘅話，咁就證明你同佢係緣定三生。冇錯，你呢就有一炷香嘅時間，不能行近喎，又不能揭開塊布嘅喎。如果你挑得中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跟佢翻去蘇州；如果唔係咧，就不能成親啦。你隻基基啊！你搞咁多嘢，叫秋香點估啊？喂兄弟，嗱呢條橋咧就你諗出嚟嘅。萬一秋香點唔中嘅話，喂，你係咪賠翻個女婿俾我先？膊頭嚟就應唔過。我知你個秋香係好，
但係做得唐伯虎嘅老婆都唔簡單㗎噃。哎呦，睇落去個個高矮肥瘦嚇，服飾打扮、頭巾顏色都差唔多嘅，幾難揀㗎喎嚇。秋香，考起你啦！第二排左邊第二個啊？你係化唔係化？係化。阿姐，耶，唔係啊嘛！喂，上次我點你點到咁辛苦，你咁快點中我，都唔好玩嘅。有班書生都未企定，唔算，再嚟個。阿姐，阿姐。黑媽媽，我睇你點？最尾嗰排右邊第二個。喂，唔係啊嘛，又中！喂，你咁快揀中嘅話，喂唔算數啊！係咯，增加難度，嚟個增加難度。哇，真係好高難度喎！咁點揾啊？石榴姑娘，你知唔知邊個啊？嚇，我都唔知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哎呀，基基，你玩出火啦！點知咁小氣嘅啫？仲講咁多，一齊去揾翻佢哋啦！哇！夾埋屈機嚟整蠱我，匿埋喺度食碌柚。喂，有咩理由咁你都揾到嘅？老婆揾老公有幾難啊？咁咪大鑊，我咪呢一世都走唔甩。係㗎啦，去到天腳底都可以揾到你，要後悔嘅仲嚟得切㗎。係啊，咁點會咧？我同你講下笑咋，我真係後悔咁遲先娶你啊！我等咗好耐咯，我好心急啊！伯父，朕真係好想知道，當日你喺寧王耳邊講啲乜嘢，可以令佢作出咁大嘅讓步？皇上見諒，皇上當日同寧王簽下嘅盟約列明，任何人唔可以再提此事。草民唔敢講，草民唔想破壞協定嘅內容。同埋皇上，草民乃事小，但萬一俾佢走其他藩王有樣學樣，咁就麻煩㗎啦。不過朕真係好好奇，當日寧王佔盡上風，以佢嘅性格，一定係得勢不饒人。不過你一兩句説話，竟然可以扭轉乾坤，真係唔簡單啊！皇上過獎啊！草民只不過係盡力去平息干戈，以免生靈塗炭。朕今次可以保住江山，全靠你嘅功勞。以後你留喺朕嘅身邊，出謀獻策。謝皇上聖恩，但草民慣咗無拘無束嘅生活，而且一向淡薄名利，皇上係知道㗎。唐伯虎，你一直以嚟都冇變過，朕從來都唔會強人所難。唐伯虎，你學識淵博，聰明透頂，朕有啲事想請教你。草民不敢。你可唔可以話俾朕聽，點樣做先可以做一個好皇帝啊？呢個真係個大問題，真係唔容易。伯虎，你才智博學，我相信你可以俾到啲啟發朕嘅。皇上錯愛，咁草民即管講少少自己嘅睇法啊。其實做好皇帝話易唔易，話難唔難，但係最緊要做到4個字，咁就足夠啦。係邊4個字呢？就係早睡早起。早睡早起？試問歷史上有幾多個皇帝可以做到早睡早起？放任無道、縱情聲色嘅，固之然唔可以早起。對於社稷百姓唔好，就會有愧於心，徹夜難眠，又點能夠早眠呢？所以一個早睡早起嘅皇帝，就能夠精神飽滿、耳清目明，就能夠勤於朝政、明辨是非。咁樣又點會唔係一個萬民愛戴嘅好皇帝呢？估唔到4個字包含嘅意義係咁大，朕會好好記住。早睡早起。屈機大道，小民拜見皇上。免禮，平身啦。謝皇上。伯虎、屈機，雖然之前你哋隱瞞寧王圖謀造反，但係朕體諒你哋受寧王要挾，迫不得已，最後你哋都戴罪立功。你想要咩賞賜啊？即管開聲啊！皇上既往不咎，草民別無所求。
咁啦，你唔想做官，朕就賞你黃金萬兩，就當賀你同秋香新婚之喜啊！即係皇上賞賜，但係草民滾咗兩袖清風，一時太多財富會變成負累，求皇上恩准將賞賜轉贈去河南水災災民嗰度。你宅心仁厚，朕就照你意思去做啊！謝皇上。屈記，皇上，朕亦都會賞你黃金萬兩，仲會封你為五品大官。謝皇上。咩話？你要做官啊？我應承咗皇上，你遲啲就係五品大官夫人。好啊！咩啫？人哋幾時應承話要做你夫人喎？哦，咁做貼士或者填房。咩啊？又貼士又填房，我唔理啊！以後你唔准望其他女人，淨係可以望我一個啊！嚇！咁齋。恭喜你啊，五品大官夫人。係伯父唔肯啫。如果唔係你個大官夫人更高良品。做官唔啱伯父，做官夫人我都冇興趣。我哋好快就會離開呢度啦，嗬？嚇？去邊啊？去暹羅啊！咁遠啊！之前我同屈基去過嗰度，嗰個地方山明水秀，啲人與世無爭，係最適合同秋香嗰度生活嘅。係咧，有冇諗住搭埋另外父一齊去？唔啦，阿爹決定留喺度繼續教拳，行俠仗義。本來我打算叫你哋陪我一齊過去嘅，但係人哋選擇做官嘅話，咁我都唔阻止你啦。屈基，你記住啊，朝政複雜，瞬息萬變，向官場打滾，記住凡事唔可以去得太盡，留翻條後路俾自己啊！放心，我跟咗你咁耐，冇10成都係你7成功力。就算有啲咩風吹草動，我都會盡快抽身送人。咁我就放心啦。其實喺臨走之前，我有一句説話想同你講，不能忘記你。多謝你。你記住，有咩事嘅話，過嚟暹羅揾我哋。老爺飲茶。係飲茶飲茶。姐夫啊，個比賽差唔多噶啦，你係主禮嘉賓，唔好遲啊！好啊，大姐啊，行啊！你睇下件衫得唔得？睇過？哇！襯埋頭飾添啊，唔單止靚啊，淨係靚到絕啦！啊！當初我決定真係冇錯，交低晒盤生意，全心全意做善事。你而家見到啦，所謂積善之家，福有攸歸。你睇下，上上下下、大大細細都和和睦睦，家宅平安啊！老爺，自從你成立咗眾善堂之後，話咪話我都生性咗好多啊！而家唔使你擔心啦。好彩當初我聽阿唐伯虎講，任由佢哋按自己嘅個性發展，佢總算有成就啦。一筒紅。五啊，食糊。截糊兩番，兩番都食，我仲以為你係大3元添。牌大冇用嘅，夠贏咪得啦。自摸一鋪搞掂晒。經過點算之後，今屆嘅慈善馬吊王大賽又係雙冠軍，由華文華武兩兄弟蟬聯6屆勝出。佢哋會將贏到嘅獎金，連同籌到嘅48000兩，捐俾山東水災嘅災民嘅。殺狗，3000刀！小兄弟，有冇人嚇你？話俾我聽，我哋天地盟會幫你出頭。嚇！唔使我幫手。大哥，佢要呃你情啊？冇啊冇冇。我哋天地盟可以幫你出頭嘅喎，你唔好呃人情啊！我哋天地盟監視住你㗎。兄弟，喺度氣宇軒昂，加入我哋天地盟，推翻朝廷，四頭豬。得啦嘛，有晒報盤。咦，兩間都叫石榴小廚，咁究竟邊間先係正牌呢？兩間都咁正，呢兩間都係我開嘅。老闆娘，你間石榴小廚真係名不虛傳，間間都咁好食，唔怪開到各省各縣都有分店啦。梗係啦，總之梗有一間喺你左近。
呢幅踏雪尋梅圖同牡丹吐豔圖畫工細膩清幽，簡直係少見嘅佳作。講起呢一位才女咧，佢山水詩畫堪稱一絕，所以有人稱佢做女版嘅唐伯虎。呢位姑娘雖然生得天姿國色，但係佢堅持獨身，而喺佢詩詞裏邊絕對唔提及男女私情，真係可惜。請問幅畫畫好未啊？唔知叫咩名堂咧？秋山花鳥圖。隻鳥真係惟肖惟妙啊！同啲羽毛同埋花葉嘅紋理栩栩如生，確係好畫。公子過獎。其實咧，我一直有個疑團就公子請講。係咁嘅，大約喺11、12年前，咁我有幸欣賞過唐伯虎失傳咗嗰幅九尾圖啊！我發覺最後嗰一尾同你真係生得一模一樣啊！人有相似啫。淨係掛住玩，兩仔爺一啖啖。โชคลาภของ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มีแต่โชคลาภทุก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ต่างล้วนมีโชคลาภมีแต่โชคลาภ ความเจริญใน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ในครอบครัวมีความเจริญสิ่งใดไม่ได้เชิญขอให้เดินงอกป้ายไกล น้าฉันล่ะน้าฉันล่ะเสียงในป่าสนเสียงคลื่นเสียงลมเสียงทุกสิ่งที่กลืนกล่อม 拍陣半堂花拍陣爽窿泥拿拍陣爽ดวงหลันเข้าตาโอ้โหจริงๆเลยไปก่อนนะครับขอประทานอภัยพวกเราก่อนนะครับไปก่อนนะครับ我條魚咧，啊係啦，就係條魚，因為諗咩唔記得咗咧，我而家即刻去買好新鮮㗎。新鮮新鮮，成日喺度風花雪月吟詩作對，梗係又同人哋講話你唐解元以前啊幾咁風流倜儻，啲情史幾咁巴閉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呀，咩啫？咁耐嘅事啦，邊個想知喎？啊！你又掛呢張九尾圖出嚟做咩啊？我瞓唔着覺，咪攞出嚟望下咯，平常啫嘛，唔好呷醋。你話？你係咪仲掛住郡主？你係咪後悔娶咗我，唔係娶佢啊？咩啊？哇！我呢件啊，天下無敵啦！喂，我去買魚啦，呷醋。唔好買啦，熱死辣辣，冇心情煮啊！啊，我知你辛苦，哦，唔好煮唔好煮，我哋出去食啊！娘子啊，你隻手咧真係好滑啊！做咁多家頭細務之後咧，啲皮膚仲咁嬌嫩啊，真係抵食啊！係啊係啊，點滑都唔夠你把口咁滑。衰仔學晒你啲衰嘢，一時又氹死人，一時又激死人。唔個衰仔啊，又做啲乜嘢嚟激嬲我老婆仔？佢個衰仔啊，有得玩咧就咩都唔記得㗎啦，連飯都唔食。話親佢咧就話阿娘笑我太瘋癲，我笑阿娘看不穿我，你話係咪激死啊？啊個衰仔又真係幾夫婦無犬子喎！石榴小廚，唔通石榴嚟咗錢我？入去睇下咪知咯。慢用。個味道真係好似石榴整嘅糖姜蜜蟹喎。小姨小姨，你哋老闆娘咧？嗰面啦。買啲傾眼得嚟啊！吸。佢係你哋老闆娘？呢度嘅老闆娘唔係嚟自中土嘅咩？我哋得到御滿中土嘅石榴小廚特許經營，我哋嘅菜式同中土係一模一樣嘅。哦，慢用。估唔到石榴而家咁巴閉喎！啊，本事到開鋪頭開到嚟錢攞，仲搞埋歌舞表演添啊！
同你按摩咯。我個秋香啊，至靚噶啦。查啦。啊，小姨哥，啊點解今日咧咁多好嘢嘅？哦，佢哋係趌腿嚟嘅，老闆嚟揾佢哋翻嚟表演歌舞，啲畫師咧就同佢哋畫畫留念，賺翻個賞錢咯。嚇？趌腿咩嚟㗎？未聽過嘅。佢哋本身咧係男兒身嚟嘅，好似中土嗰啲公公咁咯。如果你哋中意嘅話，可以揀翻個自己中意嘅趌腿，畫畫留念㗎。去畫畫啦！點解唔去啫？去啦！俾你去。嗯？你衰啊！你趌腿你都啱。我同佢一隊啊！屈基，伯父，點解會係你㗎？我好辛苦先揾翻你，點解會搞成咁樣㗎？係咯。係咁嘅。6年前，班飯王作亂，佢哋無啦啦拉埋我落水，我仲孭埋個叛國罪名。嚇！皇上乃念我曾經同你立過大功，就免我一死，但係就判我公刑。係呀，真係陰公啊，真係啊！咁石榴咧，石榴點啊？佢好好啊，係我衰。做咗官之後，成日就去花甸酒店唔理佢，佢一怒之下撕爛咗個婚書，咁就撇咗啦。而家搞酒樓做生意，仲搞到有聲有色咁。但係我就留喺呢一度做趌腿。烤湯及果花也能，28孫仔烤到誒。二胎留 app 禮拜，湯大人啃鐵框。黃伯父，唔係以為我唔識潛路啊！我咁辛苦揾翻你，而家想騙我？十分奶。因為佢屬虎，所以嗌唐伯虎，唔係斷估。江南4大才子之首，佢去到邊 fans 跟去走，男女都咁受歡迎。有人就話佢好多情，考作員雖然冇出貓，但係考下都瞓着覺。你或者覺得佢傻傻地，但係你根本唔明佢心理。情人談情話過節要送花，古今。